到。你啱換完幫我移走架單車啊！我行動唔係好方便。角度唔得啊！可唔可以啊？晾住喺佢個車度影咯。喂，你嘅主公魚嗰個 M 跟2位，少少痛。少痛有冇買過呢啲磅啊？要啊可能。梗係要啦，但係要帶2邊喎，要 balance 翻喎。冇喐啊！如果你地震就關我事啦。唔好玩地震啊！喂，保護住！點睇都唔覺，佢俾你嗰邊啊嘛。我咗落去啊！講呢個正嘅波柄。但係你呢個角度睇唔到入波已經知喎。嚇？睇唔到入波已經。睇到。睇唔到係因為佢冇入啫。因為未入波。你入咗就睇到㗎啦。射啊數！佢就咁樣咯，呢個就問得嘅，其實心入邊已經答案啦。後面有。一半先個問題。佢係測試人哋識唔識手。一百鳩人嘅。第一啫嘛，佢哋。莊已經打到就第一
直頭係之前成日話打得好又冇拍片，而家拍片又打得咁曳。我上網啦。我唔使講嚇，打完啦，我哋第二咯，係啊，輸咗你又唔嚟，打啊，成日想打，但係冇未叫咯，叫人先可以問人咯，打最後俾人打咯，係啊。我驚多人得滯添嘛，講嘅，唔係都有啲唔打㗎啦，應該，即係 Jeffrey 都傷咗都打唔到啦，臨尾佢都嚟唔到，我都更加傷咗，更加打唔到啦。就算你傷咗都照打。有人我咪唔打咯。咯，多低咁哇4分添玩嗰球，阿俊哥話4分，嚇？你咯，我拍片嘅咋，佢打唔到啊！原本打到啊 ，Benson 嚟到佢一定唔俾我打啊，所以唔好。即係再嚴重咗定咩？即係而家。冇話再嚴重咗，腫咗，你要唔要睇一場俾你睇咯？啲人上次喺度講話屌佢呢邊都好撚粗口喎，跟住唔知邊個講話，再打落去可以操埋另外一邊。點樣操啊？屌你老味，搞埋你嗰啲咪一齊操。有線，你個單腳跳唔會踩得到啊？嗱，而家咁樣咯，應該都燒咗好多啦。你喐唔喐到啪啪聲啊？你喐唔到喎。喐唔到啦，仲長緊。你個橫，你個橫啦仲喺度。同埋我喺晒呢度喎啲魚。你有冇搽到起條圖啊？呢條我有開頭有搽，但係之後我搽完應該會捽咗呢個正骨水係，我覺得正骨水好好喎。係咩？捽落，我原本第一日落唔到地㗎嘛。我係搽起條圖，跟住我開頭係搽起條圖嘅，就係跟住就見晒啲青標實出嚟。我係起條圖係攞嚟標。射啊！我超過5碼。嗰一個200、500。我想講打計呢個碼唔到啊！咁咩距離去放啦？就算佢 mark 都間唔到啦。驚唔夠啊！俊哥啲膠波係冇力啊，可以再大。好啦。個窗邊除咗俾你睇啦，人過嚟睇。除咗睇咩？而家唔係隻手啊！因為叫跑咗啊嘛，而家仲淤晒。咁你都仲有喎？做乜整跌佢啊？死人 Shabby 叫你一個嚟啫，重得滯啊！你個人。算啦，我揸翻嚟影啊！打 Gamble 啊！係啊，冇地波。搞掂！哎呀，我諗咗一下，但係就係諗咗個下逼撚嘅。邊個？佢啱啱嗰下轉身，佢諗咗一下，兩個想跳，跟住兩個一停嗰下佢就上嚟。哦。
咁渣啊！我哋啲防守，幾個幾個位又唔係買開。咁你唔可以 suppose 阿叔有啲咩作為嘅。呢把！中咗喎。90定92啊？聽過贏啊！